9月5號星期六開咗學咯，一切如常，而我哋咪之連都如常啊，仍然四出去揾下啲廚師傾傾偈試菜。今次陪我出去嘅呢，睇佢個樣，以為唔多出聲係斯文仔嗰啲啊，其實佢係多口仔嚟噶，佢知唔係胡鴻鈞啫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胡鴻鈞啊。如果咧要用一種食物形容自己咧，我會用豆腐嘅。首先係我啲朋友咁樣叫我嘅。首先係因為佢取笑我嘅面型啦，四四方方啦。然後咧就係因為自己覺得係因為我都幾就得人啊。咁豆腐又好似好容易俾人搓圓撳扁啦，同埋又好似冇乜自己嘅一個好鮮明嘅 character。唔係啊，有啊，你肯做就得噶啦。係咪啊？臭啊，臭豆腐就可以噶啦，好鮮明啊。完啦，其實可以完啦。聽到你呢一個嗱，我今日雖然冇帶26000落嚟嘅，但係咧我都希望食到咧你哋自己推薦嘅呢啲美食啦，就同我哋嘅嘉賓胡鴻鈞嚟食嘅。你唔好睇小我哋呢位小朋友胡鴻鈞啊，佢近排見香港小姐見得好多。係啊，已經習慣咗即係佢 taste 靚嘢有自己嘅準則。冇錯，我見到嘅嘢都見到電視機。所以你唔好呃我哋啊！冇錯，我唔會呃你嘅，放心。我哋去食啦。之連 I'm loving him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胡鴻鈞啊。我食過一樣最大膽嘅食物呢，係炸嘅昆蟲啊，應該係蟬嚟嘅。咁嗰陣時，我記得我係同我屋企人去咗海南島。咁嗰陣時呢，一盤嚟到嘅時候呢，我已經覺得有啲反胃㗎啦。但係因為又有礙於啲親戚朋友喺度呢，又要焗住食咁樣咯。但係好唔好食呢？其實問心，我會覺得因為個心理嘅問題，我已經覺得好嘔心啊，同埋佢好油啊。我覺得好似食緊啲油。哦，算啦，我哋唔好講啦，拜拜。好明顯係成為咗胡鴻鈞嘅童年陰影，佢而家都驚緊。今集我揾嚟胡鴻鈞。Hi， 大家好啊！喂，你係咪 Poly 大㗎？我係 Poly 大啊！我係。咁啊有得講啦！我哋三個即係 Poly Canteen 啦，三個唔同 generation 嘅 Canteen 俾你嘅感覺係咩咧？Canteen 俾我嘅感覺，我諗翻先，因為我好少喺 Canteen 食嘢嘅。我巴閉啦，即係出邊。唔係，因為我媽咪尖東嗰邊食。唔係，因為我媽咪喺附近翻工嘅，有時嘅時候捉我去同佢哋食嘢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要諗翻去 Poly 嘅時候，佢有一個咧係可以飲茶嘅。哦。新嗰邊應該係飲茶，即係你食 canteen 就對於嚟講係飲茶。我通常會同埋啲朋友飲茶，因為我好中意飲茶嘅。咁但係如果 general 對於你嚟講，即係譬如而家公司都會有飯堂噶嘛，飯堂嘅嘢食咧，其實你中意定唔中意啊？如果你講係我公司嘅飯堂，我特別中意食嗰個燒味。冇錯，師傅真係一流。係啊，我相信都大家都應該都好出名㗎啦，喺呢一行入邊。咁啊，每一次基本上，就算可能 even 去到下午茶啦，我都曾經有個幻想，希望仲有燒味咯。係啊，但係冇嘅其實。我係宵夜咧，想食燒味㗎，但係又係冇㗎。係啊，所以除咗燒味之外咧，其實佢嗰個西餐廳都幾出色嘅，嗰啲扒，我覺得係。所以海南雞飯，但係成日都冇㗎。係啊，你要永遠都冇㗎。有，我6點鐘放飯嘅時候咧，我就有海南雞飯食啦。即係你望住時間要。冇錯，你過咗6點半都冇㗎啦。多謝你嘅。喂，咁出邊咧？譬如你都總會同啲 friend 去拍下拖仔啊，或者同啲 friend 行下街。你要同啲 friend 拍下拖仔啊？你唔好理啦。咁咧讀書嘅時候總會係坐商場嘅呢啲咁樣嘅食店噶嘛。其實俾你嘅感覺又係點樣嘅咧？其實的確以前我就都幾中意同埋啲朋友去3、5成群咁去食嘢嘅，因為我啲朋友咧好中意去搜羅啲美食嘅，which is 我係完全唔識嘅，因為我本身好坦白講對食唔係話好大嘅要求，即係我成日覺得係填飽個肚就得啦。但係喺同咗佢哋玩之後咧，因為我以前讀中學啦，咁嗰陣時就嗰啲朋友就女仔啦，就特別中意咧，係啦，就特別中意咧去捐窿捐罅揾啲好地道啲嘅啲美食嘅。係，但係通常嗰啲地方咧，我發覺咧原來唔係裝修得好華麗啊，唔係好冠冕堂皇嘅，通常係啲比較 local 啲啊，或者喺佢個店鋪嘅出邊睇落好似好冇乜特別，但係入到去原來係嗰啲譬如咩菠蘿油啊，嗰啲比較地道啲嘅嘢食咯。咁我就自從同咗佢哋一齊即係同咗佢哋玩之後咧，就係啦，就識多咗呢啲啦。咗啦，拍咗拖啦，即係嗰陣時係咪啊？我好頭痛，我唔明你講。我哋講翻啲嘢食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轉頭翻嚟 Marcus，咁你真係咪已經有心水？你剔咗2樣嘢，覺得食到我哋嗌喎要。等你啊！好，準備嗌。好，準備。
似刀，沒法斬得斷迷霧，無奈的感觸不傾訴，前進都不見有歸路，尋着共命運對賭，站到分岔的領土，迎面風光都不知道，但我願共你踏前路。磨練我大志，一切得失當閒事，成敗我也願意繼續堅守不變情義。明日世界在變幻時，懸崖上望清紛擾處，也不枉將夢想來堅持到此。成就我大志，輕看生死這回事，量度我位置，放棄或者比堅信容易。明日世界在跌宕時，無憾是活好這一次，我相信活出自己，憑一個愛字。無論鬥志有幾高，沒法挑選每條路，而幸福簡單得深奧，願你都可替我驕傲。明白你對我太好，達到犧牲這程度，迎面風光雖不知道，前進吧，尚有漫長路。磨練我大志，一切得失當閒事，成敗我也願意繼續堅守不變情義。明日世界在變幻時，懸崖上望清紛擾處，也不枉將夢想來堅持到此。成就我大志，輕看生死這回事，量度我位置，放棄或者比堅信容易。明日世界在跌宕時，無憾是活好這一次，我相信活出自己，憑一個愛字。我相信如此人生，回憶也像詩。多謝晒呢位多口仔胡鴻鈞啊！相信明天，咪之蓮 ，I'm loving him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胡鴻鈞啊！如果咧要用一種食物去形容我嘅新歌咧，我會用茶嘅。點解我會用茶去形容咧？就係因為咧，當你越聽，就會慢慢就會聽得出嗰個味道出嚟啦，就好似茶咁。你可能慢慢飲落去咧，就會飲到嗰個特別嘅地方啦。咁同埋呢隻歌本身帶出嚟嘅 message 都可能比較深遠少少啦，即係比較勵志啲啊。咁我覺得用茶呢個去形容的話咧，都幾貼切嘅。嚟咯，食咯，嚟啦！胡鴻鈞好傻啊！爆咩 ？sorry， 冇爆。佢話咧，佢為咗呢一餐咧，佢之前係冇食嘢㗎。我唔係傻咯，呢個敬業熬業啊，你明？我得兩樣嘢俾你食啫喎，但係唔係啊，好多啊！我陣間會自己私底下叫佢哋煮㗎啦，真係。原來你真係唔客氣㗎喎，係啦。咁咧，不如問下 Marcus，今日我哋有咩食啦，同埋我哋食咩先啦？哦，今日咧我哋預備咗糖醋魚，同埋呢個芥末鮑魚。哇！仲有呢個火山鐵板。好啦，你唔好講我食啦，嚟啦！你個心急做乜啫？都未講完，因為呢個火山鐵板飯咧上嘅時候咧，頭先好勁啊，急急腳㗎，嗰個人咧急急腳攞埋嚟啦，咁啊，就係以前細個食鐵板餐嘅時候，煎晒嗰個黑椒味咧，㧬晒上嚟嘅。好啦，我哋唔好講啦，食啦，好嘛？食呢個鮑魚先係咪？我想問呢個鮑魚，你而家整俾我哋睇咁好食啊，咁靚仔啊，有得食嘅平時？夜晚黑特別夜晚餐係有得供應嘅，都係咁冇錯，係啊。有添。點啊？有啲咩感覺啊？好啦，呢個芥末鮑魚有芥末味。
我就反而覺得呢個芥末鮑魚冇芥末味喎。我唔認同。如果我哋覺得佢淡可以點？可以再點佢附上嗰個汁咩嚟㗎？芥末加強版。會啊！哇！我睇落去咧就係似咧一個普通嘅鹽水，鹽水加葱。你問下？哇！加強版嚟嘅呢個。嗱，我頭先個會有冇誇張啦？華版啊！冇哇！錯，你睇下芥末鮑魚點咗之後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呢個芥末鮑魚係有芥末味啊！Yes。好啦，跟住呢條魚啦。呢條魚係咪又係平時都食到先？啊！呢個絕對係平時都有得食嘅。我唔信。唔可以唔信，因為你睇翻我哋每日都有呢個唔同嘅魚嘅午餐，呢個餐有飯有湯，有一杯熱飲，都係咁大條。你估下幾多錢？38蚊。你又咁樣就令到人哋賺唔到錢，38蚊太平啦，係咪啊？38蚊，我今晚煮俾你食啊嚇！好啊，55蚊。加多3蚊啦，因為有埋湯，有埋飯，有埋熱飲。即係我接近啦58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好平喎。O K 喎。係成個盤咁大喎，條魚係。同埋佢呢啲糖醋煮法咧，即係你真係喺翻啲餐廳又或者酒店入邊先會食到嘅。冇錯。係啊，我哋不如食不鹽浸乜魚好唔好啊？喂，私底下約我食飯咧，我絕對可以同你食不言枕不語。我而家做緊節目啊，到你咪，我食不言枕不語。試下先。點啊，冠軍？未食落肚。咩？你成嚿撻咗落個口度喎！我試下先嚇。我都要試一試。如果我阿媽咧以前細個煮魚係咁好食嘅話咧，我應該而家大個咗咧，我應該會好中意食魚嘅。即係你咪話媽咪，點解人哋嗰啲咁㗎？係啦，我成日都係咁嘅。我點解出邊食嗰啲魚冇腥味，但係永喺屋企整嗰啲咁腥嘅咧？我其實咧，我係唔好食魚，就係因為我細個媽咪煮嗰啲魚好腥。係啊，又係童年陰影嚟㗎。因為佢哋中意蒸魚，因為佢哋都知道要俾小朋友食係要新鮮。但係佢哋蒸咧係蒸咩咧？鯇魚、大魚，哇腥到喊㗎！我嗰時係食紅衫魚咯，係咪已經冇咁腥啦 ？Suppose 好啲嗱，我屋企如果食紅衫魚、食黃花嗰啲咧就煎香嘅。我媽咪唯一一個魚我一定中意食嘅就係煎臘魚，佢就煎到好脆咧，我就最中意嗰個我就唔怕腥㗎啦。咁你可以揾我教你煮嘅，咁 OK 嘅。我煮嗰啲魚唔腥嘅，因為呢條咩魚嚟㗎？啊，呢條鱸魚嚟嘅。鱸魚，我完全食得出啊！係咩？有咩分別㗎？鱸魚？唔好理我啦。但係呢一個估唔到咧，係喺一個咁樣嘅 food court 有呢個咁樣嘅質地嘅魚食啊！因為佢蒸得唔係煎，應該係個魚肉係好嫩嘅，嫩到係。小儀你冇講得冇錯喎，蒸得、煎得、炸得呢個條魚嘅煮法係有兩種，你可以嚟到先揀要蒸定係要炸嘅，兩款俾你揀。我哋而家呢個係咪炸？呢個係炸完之後加糖醋呢個汁，冇錯啦。但係我要等幾耐先？喺個 food court 即蒸㗎，平時蒸幾耐咧？幾耐先？嗱，我哋個爐啦，正常速度啊，大概18分鐘左右啦，呢個。18分鐘定32秒。即係我哋呢啲普通啊送貨嘅1個鐘頭食飯㗎，即係18分鐘都可以俾你。係啊，你送金銀珠寶啊嘛你啊！好啦，入完呢個鱸魚啦，好，呢個鐵板啤啤聲嗰個咧，係啦。通常黑椒汁都係大辣㗎嘛，死辣㗎嘛。你呢個咧有香味冇辣味嘅，試下撈勻，係啊，撈起。好，你撈啊！我撈。教我哋點樣撈得？係啦，我哋呢個撈得好掂，跟你嚟撈得掂咯。係啊，點解黃軍嚟㗎？跟我，黃軍揾靚女咯。食嘢。係咪落咗孜然粉啊？嗰陣香料係咩嚟㗎？除咗黑椒，黑蒜做嘅牛油底。哦，係啊。但係佢好似嗰個香料好濃咁嘅一個味道。香濃重口味，但係食落去唔會覺得好 heavy。點啊，黃軍？你叫我唔講嘢知咩事啊？你隻死仔包啊！已經要講啊！好味嘅，真係好味。因為咧，之前喺出邊都食過類似咁樣嘅配搭嘅一啲飯啦、午餐啦。咁但係啱啱好似 Mark 所講啦，佢呢個感覺係好濃郁嘅味道，但係又唔會覺得好 heavy 咯。即係食完第一啖之後，會想有第二、第三、第四啖，直到完成為止㗎。你識嗰啲靚女咁樣咯，好濃郁嘅感覺，但係又好清麗脫俗。啱 Mark 下下都要同我講咩靚女唔靚女？近排你真係你近排多同靚女一齊嘛？唔好講㗎。係啊，我頭痛啊又。
喂，但係呢一個飯咧，即係對於胡鴻鈞嚟講咧，你會係一個喜訊咯，因為佢嘅黑椒味真係好濃，但係真係一丁點都唔辣。點解可以做到咁嘅？因為我哋係唔會煮到啲黑椒熟晒，因為黑椒煮熟咗係會出辣味嘅。我哋係用呢個5% 嘅火力嚟做嘅啫。即係話你係可以食到黑椒啊嗰啲嘢，但係只要我 feel 到黑椒係4.9%，啱啱好。即係話下次整到你5.1啦，你就死㗎啦，胡鴻鈞。係啊。好啦，嗱，如果要你俾3粒星星，今日阿 Marcus 為我哋推介嘅佢哋嘅有幾多粒咧？3粒就唔準伸晒5隻手出嚟。Marcus 好貪心，我哋3粒咗呢度得。我係會俾3粒嘅。我覺得頭先嗰個鮑魚啦，因為我本身咧係都中意食芥末味嘅，咁我覺得佢好窩心啊！佢因為佢隔離有得可以自己調校嗰個 EX 版啦、普通版啦、未進化版咁樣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體貼嘅。咁至於個魚啦，因為佢唔腥已經係滿分㗎啦。然後咧個飯啱啱講啦，佢又有味得嚟又唔辣。唔辣得嚟又令到我可以唔覺得 heavy。Overall 嚟講咧，我係會俾滿分㗎。咦，即係話完全係為你而設喎，我覺得今次。不過一陣間咧翻嚟咧就等阿胡鴻鈞啊，就講你自己嘅經歷咯喎。你煮過啲乜嘢俾你最愛嘅女朋友食呢？一陣間講。好。愛之蓮 ，I'm loving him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胡鴻鈞啊。咁我食嘢咧，其實都有啲唔係咁好嘅習慣，同埋啲好奇怪嘅習慣嘅。咁首先講壞習慣先啦，就我食嘢會好大聲㗎，都喺咀嚼嘅時候會。曾經都俾好多啲身邊啲朋友話好冇儀態嘅，但我控制唔到，因為真係。怪習慣咧就係、是，我相信都唔係我一個嘅，就係、是、咧有時咧，譬如你食嗰啲麵咧，你會食晒啲麵先再食嗰啲食物咯，啲丸啊、咩牛肉啊嗰啲所有嘢咧都留翻最尾。你將最好嘅留最尾。尾係啦。但係其實你頭先講第一個你嘅壞習慣咧，食嘢好大聲咧。我嗰時細個我都有呢一個壞習慣㗎，但我俾啲同學話我，跟住咧佢哋睇得到個原因，冇冚我。你點解咁樣冚你啊，胡鴻鈞？原來係因為我哋食嘢冇合埋嘴啊。係咩？嗱，你試兩啖，先係第一啖，唔合埋嘅。咁啊？咁啊？哦，好嘆喎！好啦，你試下合埋，係咪啊？大家聽唔聽到分別啊？其實我自己唔係好聽到。胡鴻鈞，究竟你煮過啲咩俾你身邊嘅女朋友食啊？我冇試過煮嘅，但係試過整蛋糕俾佢哋咯，俾佢啦。唔緊要嘅，唔緊要。你個。唔同時段噶嘛，咁你可能初中一個，之後一個，喺度咩？總之係啦，有人整過蛋糕啦。咁嗰時我係專登上嗰啲私人教授嗰啲班嘅，咁就但係其實咧，基本上咧我諗有超過一半嘅時間都唔係我自己整嘅，即係佢係會整完之後話啊你撈啦，但係其實佢啲材料已經擺晒入去啊。係，即係唔會錯噶啦。係啊，總之一定唔會死人嘅嗰啲嘢咯。不過我覺得最開心係見到佢完成嗰下，咪喺嗰啲朱古力牌上面寫字嘅。嗰下係我覺得最有成功感嘅嗰一刻咯。係。淨係維持咗10秒，但係有冇擔唔擔心係有時寫就係緊張寫錯咗名嗰啲咧？唔驚嘅，因為可以再寫過嘅。喂，咁送俾佢嘅時候佢點咧？佢係好開心嘅，因為始終我覺得女仔係會收到一 DIY 嘅禮物係最開心咯。係啊，尤其是係男仔會覺得唔應該整蛋糕俾女朋友噶嘛，調翻轉就有啫。尤其是佢以為我真係全部嘢都係自己準備嘅時候，因為唔係噶嘛，我去到嗰啲班咧，即係嗰啲師傅係準備晒材料俾你啊，然後係真係會，你係唔需要識得任何烹飪嘅技巧嘅，總之係好簡單，係撈將啲蛋打勻啊，擠啲嘢出嚟啊，或者唔知捧嗰啲嘢入個爐度啊，呢啲好個個都識做嘅嘢咯。係啊，仲要其實時間啊、溫度佢 set 好晒嘅，係一定成功啦。總之嗰啲叫做冇錯啦，零失敗冇得輸。係啊，但係唔好理嗰啲真係男男女女都一定會去學嘅。唔好理啊！總之氹到女仔咪得咯。係咯。而家咧，希望快啲有下一個對象俾我咁做啦。好啦好啦。年度乜咁就要完成就會有噶啦，係咪？得唔得？今屆有冇心水？我頭又好痛啊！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多謝晒胡鴻鈞 ，thank you，亦都多謝晒 Marcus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好，咁我哋下次咧再試過約住你食嘢，好冇？好啊，我食嘢先啊，拜拜。